我唔會怪你嘅。係啦，嗰筆錢呢？沈先生，你放心，人質喺我手上，啲錢遲啲會到。遲到好過冇到。沈先生為人好易話為嘅。係啊，大家合作愉快。出嚟啦佢！唔好變折佢，快啲！搞掂佢！攞去同我搞掂埋個四眼仔，咁我哋就一勞永逸啦。係。佢就係攞錢嚟嗰條友啊！趁佢落亂，快啲救師爺仔啦！哦。喂，師爺仔，我哋嚟救你啊！講咁多做咩啊？放佢落嚟啦！哦。經理，你哋走唔甩㗎。你冇事嘛？吓，佢先係賊巴，喺公司尾住就係佢。快啲報警先啦，去啦！嚟。喂，快啲搵路走啦！哦，喂，嗰邊有門口。哦。神打啦，神打啦！一喂，哎呀，又係我。好嘢喎！頭先刀都斬你唔到，乜你真係識神打嘅咩？梗係唔係啦，我有頭腦噶，好似阿牛咁得好牛力咩？你睇下咁犀利，係啊牛啊！喂，搵阿牛先。喂，佢
佢哋咁多人，你明知我唔打得噶啦。喂，整支嘢嚟洗下。好啦，嗱，私人整俾你噶。你走先。咦，冇追嚟喎，走啦！哎呀！師爺仔，你冇事嘛？哦，冇事冇事，睇下牛有冇事仲好啦。哎呀！阿牛啊！阿牛，快啲走啦！好啊，行啦行啦。好啦，嚟啊嚟啊嚟啊！放肆！等我嚟。睇邊啊？
兩隻啊！快啲啊！快啲，成隻啫！啊！快啲啫！收啊！開邊今次都算好彩啦，執翻條命仔。手啲唔好嘈！一日最衰都係你啊！諗埋晒啲咁嘅屎橋。你仲好講，如果唔係你貪心啊，點解害到我哋而家咁嘅樣啊？哦，仲想我點樣啊？我咁辛苦都揾錢嚟贖佢啊！如果唔係啊，使乜搞成我而家咁樣？你贖我？你邊度揾咁多錢啊？嗱，一層老友話俾你聽啊，我賣咗你架車啊！嚇！你都幾有腦喎！我老婆你都敢買？哎呀！清風吹過我身邊，願望是向着前，永遠舊情是永遠，不會驟散如煙。真心真意看不穿，只有面對着危險，焦急得心的此份，未管腳踏生死線。焦急得心的此份，未管腳踏生死線。